之前咧做穆桂英下山，你知有個穆桂英大架噶嘛？咁咧因為我哋踩轎做，所以咧就好似生角咁樣都有踢三腿嘅喎。咁踢完轉身啦，一般人咧就話係轉右嘅，但係好似有啲又話轉左嘅噃。嗱呢啲咧就冇話啱與唔啱，係各施各法。不過咧，如果面向觀眾喺衣雙角轉去夾雙角咧，就一定係轉右嘅。不過你跳大架嘅時間個三腿，第一下、第二下、第三下係背台噶嘛，背台嘅時間你順轉咧就變咗個身背住觀眾，咁你就向左轉，咁先比較順啦。嗱，我就係咁做噶啦。咁你再嚟睇下，我做咧就一定係呢度係上前，咁跟住就踢三下佢第一下。面向觀眾，第二下都係面向觀眾，第三下係背咗觀眾啦。所以咧，我哋嘅轉身咧就已經係咁順轉咧就係啱。咁但係一般咧就以為係話轉去夾雙角，我面對觀眾係要咁轉，於是乎咧一下腿、兩下腿，第三下腿踢完咗，又翻嚟咁轉嗱，咁呢個各施各法。咦，文武生肖嘅？